邊有8支，一支裏邊嘅含量係，記住要記得將個數量，唔好直接拍啊！等等先，唔好直接拍，要將個數量改到5字啊，各位，將個數量改到5字啊，千祈唔好直接拍啊，因為一拍一盒得119噶。哎呀，唔好意思，我哋講先，各位，唔好拍住，唔好拍住啊，唔好拍住，一定要點入去，將個數量改到5字，將呢個數量改到2盒、3盒、4盒，4盒係476嘅，5盒。改到5盒再埋單，各位記得將個數量改到5盒再埋單，千祈唔好直接埋單啊！一定要將個數量改到5字再埋單，係199蚊，到手係有5盒嘅呢個膠原蛋白肽啊！呢個產品係好難得，好難得嚇，記住嚇，自己去搶啦，得38份，而家剩翻37份、36份，哇！咪搶得咁快嘅你哋？哇！犀利犀利！哎呀，我搶咗份。你哋搶咗先，各位嗱，呢個產品裏邊嗰個膠原蛋白肽嘅含量裏邊啊係15800毫克嘅，15800 mg 嘅嗱，裏邊嗱你見到啦，平時我唔多講啦，膠原蛋白大家明白嘅，裏邊有鱈魚，有魚膠原蛋白，有膠原三肽，有彈性膠原，有海參肽嘅膠原蛋白肽，有燕窩肽嘅，有個阿膠肽嘅，呢個叫做膠原蛋白多肽啊！哇！搶得好快啊！搶得好快，剩翻33份、32份、31份、30份、20份。哇！乜你哋咁快手嘅？喂，唔係119啊，119唔好埋單啊！一定要將個數量改到5字，改到5字，119蚊得1盒嘅咋。要將個數字改到5字，係199蚊。係啊，搶到個朋友啊，恭喜你哋嚇！呢一個我哋有專某嚟嘅，有美嗱。有呢啲美咩白嘅姣咩果嘅，見到未？全部海參肽係好嘢嚟嘅喎。海參肽、阿膠肽，而且你講高純度嘅，好好飲嘅嚇。佢呢個係藍莓味嘅。嗱，各位剩翻25份、24份、23份、22份，哇！好快你搶得咁犀利，留唔到啊，留唔到啊，真係啊，我都唔知。我前幾日喺小圓姐姐嗰邊咧，我飲咗嗰啲海參肽啊，好正啊！各位見到未？魚膠原蛋白嚇，有海參肽，有阿膠肽，哇！我應該留唔到啊，留唔到啊！各位唔好意思啊，今次啊裏邊有蝦青素，裏邊有蝦青素嘅，全部你哋可以截圖裏邊嘅含量，嗱裏邊嘅含量你睇睇啦，你哋可以截圖啊，自己去截圖嘅，裏邊有乜嘢嘅產品？你睇睇啦，有燕窩肽，有阿膠肽、海參肽，15800毫克。呢間大工廠第一次入嚟我度做活動，記住唔好派1盒啊，一定要派夠5盒，將個數量改到5盒再埋單嚇，再將個數量剩翻17份、16份，個成分，你睇下裏邊嘅分子量見到未？有冇見到？我哋揀個膠原蛋白肽一定要揀啱佢，一定要正確去搶一樣嘢，係咪啊？睇睇未？睇到未？一定要睇翻個。嗱，成分、起效量、分子量、原料一定要添加，講明乜嘢？有冇 K 咩糖嘅？有冇零添加嘅？啊，一日一支，含量超高嚇，199蚊，你好快樂。喂，華哥幫我買一份啦。我留唔到啊，因為冇辦法，呢啲佢係攞錢。而家幫我買啊，我冇識買噶嘛。你自己買啦，我而家冇時間，我都冇時間，因為好多人都揾我，我都冇辦法啊，我都冇辦法啊，咁樣嗱咁樣你哋拍到就拍唔到，咁樣得唔得？我問一問有冇機會星期六再俾啲我哋拍，我都知道但我真係留唔到啊！我今日你所有平時叫我買開嘅朋友，我都冇辦法留到俾你，因為人哋攞錢出嚟貼嘅，好靚啊！呢個膠原蛋白真係好靚。嗱，我俾你睇睇啊，我俾你睇睇呢一個產品嚇，你要明白到一盒裏邊嘅含量好高，好靚仔嚇。佢寄俾我，佢都係寄4盒俾我啫嘛。佢今日送到1盒啊！送多1盒啊！真係啊，1000份啊！我今日空腹飲都可以，夜晚飲又得嚇。呢個產品各位嗱我唔知剩翻幾多喎嚇表妹幫我睇睇，仲剩翻幾多啊？阿永哥好似冇幾多啦係嘛？因為我嗰個跌咗落嚟，好濃嘅嚇，個濃度非常之高，你倒出嚟一睇就知啊，成個感覺係唔同晒嘅。係啊糖我就唔建議啦吧，因為我唔知道你嘅情況去到邊度啊，我唔夠膽幫你揸主意。仲有12份啊！仲有12份，各位係啊，好易擰開嘅啫。嗱，仲有12份啊，剩翻12份。仲有11啦，華哥。有11份啊。係啊，表妹幫我買，表妹。哦，好，我關注你，快樂姐姐。我關注咗你。你搶唔到，你冇應承話阿表妹啦。我依家即刻幫你拍，你回關我發地址。嗱，見到未？倒出嚟，你對比下嗰個膠原蛋白嘅濃度，
係15000嗱玻璃樽嚟㗎，你加我微係信啊？ 15800毫克，唔係平時係你私信119一盒啊，咯唔係啊，阿曾幾何時，曾幾何時唔好咁樣啊，一盒係119，你揀到5盒，你將個數字改到5盒啊，改到5盒埋單嚇，改到5盒埋單，點解你拍唔到啊？玲玲，你因為你嘅地址問題啦。啊，呢一個係咁樣嚇，嗱個濃度佢係藍莓味嘅，你收到貨，大家知道天華係有追求嘅男人，好正呢個膠原蛋白聽，好濃啊！哇，仲有9啊，華哥。仲有9份，仲有9份，各位等等先嚇，我都要幫我組做品牌宣傳先，我要幫你嗱，我將個盒前置俾你睇睇，望一望，嗱你俾你睇睇，各位朋友話平時咁樣我記得拍嗰陣數量一定要揀5啊！如果唔係你就係按照原價去拍㗎啦。一定要揀5，記住嘛。抵嘅。係啦，我哋呢個係法國進口嘅鱈魚啊，一個堅魚嘅彈性蛋白肽，佢含量嗱個盒啊15800毫克嘅膠原蛋白多肽，一支裏邊係嗰個50毫升嘅，係啊多種含量嗱收到貨我哋正規嘅，裏邊嘅含量相當之高，高到我都唔知點講，裏邊嗱我讀一次俾你聽聽。點入去睇睇下，搶到嘅朋友嗱咁樣，我幫佢做品牌宣傳先。唔係有一陣我都唔好意思嚇，人哋乜嘢嘅，人哋上嚟咧嗱咁樣嚇，裏邊嘅含量，裏邊嘅嗰啲成分，你哋可以截圖嘅，裏邊有海參肽，你平時知道買海參肽都唔平，你有冇見過一個膠原蛋白肽裏邊有海參肽㗎？有冇裏邊有咪燕窩肽㗎？有埋嗰個嘅阿膠肽嘅，其他嘅幾樣嘢嘅膠原蛋白肽。好多種我都讀唔晒，我真係讀唔晒。你哋可以自己去，你點入去份量裏邊揀就得啦嚇。一盒裏邊8支，嗱咁樣好唔好？今日拍唔到，有啲朋友啲好朋友叫我私信我，今日拍唔到噶啦。我唯一可以嘅就我睇佢可唔可以星期六俾我再上少少俾我買。今日你叫我買嗰啲我全部買唔到，我冇辦法，唔係話我唔想幫你哋買啊。199蚊，因為大家都搶，佢係真係攞錢出嚟補貼嘅。係我哋一樽係15800毫克，見到未？仲有海參肽嘅一盒，而家記住到手，你一定要將個數字改成5盒再埋單。如果119埋單得1盒，嗱係咪啊？飲幾多日？飲28天，一日飲1支夠啦。我哋嘅含量非常。華哥，最後8單啦。最後8份。最後8單就不會再加單啦，唔會加單噶啦，唔會加單噶啦。我到時嗱好老實，冇就冇噶啦，唔會加單。我只能嗱，我唔怕講啊，我公開講嘅。如果真係乜嘢嘅，我睇睇星期六有冇可能啊？我一陣同佢問個老闆有冇可能星期六俾一啲朋友未拍到嘅拍多一下，因為我只能要咁樣做啊。我公開講下，但係今日一定冇。週六也不會再有了喲。我冇同佢講冇用嘅，裏邊有蝦青素嘅，攞專某嚟嘅，見到未啊？裏邊有魚膠原蛋白，我哋全部攞咗專某嚟嘅。呢啲產品我遲啲要去佢間工廠啊，高純度嘅冇腥味嘅魚膠原蛋白，一盒裏邊8支。對我哋嘅皺皺紋紋，我哋平時人啊老得好快嘅，咁我哋想自己乜嘢嘅，即係話唔想老得咁快。對於我哋紋紋路皺皺紋紋。你睇翻阿小圓姐姐以前未飲膠原蛋白肽，天華未飲或者恆魚都未飲嘅時候，以前係咩樣嘅？啊，好靚！呢支嘢真係好靚，係啊，睇到未啊？所以要拍嘅朋友自己去拍一拍，好唔好？自己去拍一拍呢個產品嘅。老闆話冇喎，唉死咯，我都唔知啊。咁啊，阿永哥話喂，老闆話冇喎。嗱，你哋去拍一拍好唔好？因為我只能係講話今日咧嗱咁樣，因為人哋真係難得攞錢出嚟去乜嘢嘅啊！你哋記住嚇。記住要將個數量改到5字。週6也不會有的啦，華哥，老闆說得很清楚。哦，原來你聽到我說粵語的，這個是真是馬鬼飯啊！真是你。